Hello，大家好啦，咁咧今次咧就同大家介紹一啲嘅鬼口水，即係核突膠嘅。咁咧今次係代購啦，就唔係 sale 嘅。咁咧就拆出嚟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咁今次咧就開紅色啦。咁咧就大家就見到咧呢啲咧就係鬼口水啦，好核突嘅。咁就核突膠啦，俗稱。咁咧，咁咧就呢啲咧就5蚊幫你代購一樽。咁咧就可以揀有咩顏色嘅，不過如果冇嘅話咧，我就幫你隨便抽一隻顏色噶啦，係咯。咁咧就5蚊代購一樽啦。咁咧就有見到咧就有紅色啦、黃色啦、黑色啦、綠色啦、紫色啦，仲有藍色嘅。咁咧我每隻色都自己買咗啦。咁但係咧今次今次攞嚟俾大家睇咧就呢3隻先啦。咁咧就5蚊代購一樽嘅。咁咧但係唔包郵咯。咁就如果大家咧就想買一個鬼口水，即係核突膠啦，嚟玩嘅話咧，咁就WhatsApp 我啦，93114693啦，係咯。咁今次咧就係咁多啦，條片就係好短。咁咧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